今次呢邊田咧，就想問大家一個問題：你哋出嚟食飯，究竟係注重呢個價錢多啲啊，定係注重品質多啲咧？呢幾年來啊，平台啊不斷內卷，跟住咧鋪頭之間又不斷打價格戰，搞到咧食材縮水，口味又大打折扣。啲客人嚟食過一次之後就唔翻轉頭，搞到生意越嚟越差，最尾搞到倒閉。我堅持做有品質嘅台式風味鐵板燒咧，係因為我想實現我自己心入邊個理想街頭風味，乾淨、衛生、夠味、有儀式感，更加想對得住每一位放入口入邊嘅每個味道。其實有好多嘢咧，顧客未必睇得到㗎。譬如我哋大部分嘅醬汁調味料啦，都係我哋每日新鮮會調製出嚟㗎，絕對唔會嗌啲現成品咧直接使用㗎。咁同埋我哋唔會用呢個預製菜，確保所有嘢都係新鮮啦。呢啲成本咧，我哋都會捨得去使嘅。你問我點解？因為我想做一間有鑊氣、有溫度嘅鐵板燒，而唔係想靠香精提味，亦都唔想用低價格去吸引客人，想實實在在用食材、用手藝去吸引每一位客人，因為想令到你哋每花一蚊都係吃在嘴裏、暖在心裏。我相信咧，良心係換真心嘅。雖然而家呢個利潤微薄，但係只要呢個味道同埋誠意到位，總會有街坊都願意日日過嚟嘅。所以呢條路我會繼續堅持行落去，令到台式鐵板燒嘅煙火氣都飄住實在嘅味道。關注施老闆鐵板風味，台式原味。